各位勇士、各位戰友，大家早晨。早晨。咁快就過咗1年啦，我哋又企喺騰格里沙漠嘅邊緣。舊年我哋行咗66公里，係第一屆，經歷過雨、風沙，有人攰到腳都抽筋，呢啲呢，我哋都係好記得嘅。但係更加記得係衝線嗰一刻嘅感動。舊年我哋證明咗一件事，有愛就冇嘢係做唔到嘅。今年我哋唔夠20個人，有人問更少人，你仲行唔行㗎？我講慈善呢條路從嚟唔係睇人數，而係睇決心。我哋16個人就係16團火，每一團都可以燒得好旺嘅。我哋人少，正正因為係咁，我哋每一個人都係無可替代。因為少，我哋彼此嘅手會握得更緊，我哋彼此嘅身會靠得更近，每一步都會行得更堅定。我哋66公里，風沙會嚟，腳會攰會酸，身體會同你講我唔得啦。但係我想你記住，當你覺得最攰嘅時候，就係突破自我嘅一刻。你唔係一個人，你身邊有戰友，大家互相拉一把，嗌一聲加油！加油！我哋就會行到終點，我哋一個都不能少，一個都唔會少。而今年我係特別想多謝一個人，就係我哋嘅關師傅。舊年第一屆你喺度，今年第2屆你依然義無反顧，以慈善大使嘅身份繼續帶隊參與。關師傅用行動話俾我哋知，慈善唔係一腔熱血，而係一種堅持。有關師傅喺度，我哋就有咗一盞溫暖嘅原始之光，引領我哋向前。各位戰友，我哋嘅每一步都會化成善款，去幫助有需要嘅人。呢個就係我哋此行嘅意義，用汗水換取希望，幾辛苦都係值得嘅。今年第2屆，舊年我哋寫咗開始，今年我哋寫埋堅持。66公里，我哋一條心出發。跟住呢，我想請大家一齊用最熱烈嘅掌聲，有請我哋今年嘅慈善大使關師傅同我哋打氣加油。有請關師傅。